因為紋身呢一樣嘢咧，你冇得話我係而家個現狀係最好，學唔完噶。你去到死嗰一刻，你都學唔完。其實我哋好多嘢咧都係 spare 我哋身體去做，所以唔關個 concept 事。一步到位。你一開始你就要 plan 好你日後想點樣做嚇，咁你最尾完成嗰個作品會完美好多，係啦。你一有 planning， 成件事就唔同，出嚟個效果。點解會有咁多大圖啫？係因為有一盞燈喺度啦，知道係一條路啦，所以咪會繼續揾翻我哋繼續咁樣行落去咯。最緊要係真係一個佈局咁，即係你未必一定要一次過做晒啊嘛。係。你係要去令到自己有路行啊，將來都有路行。然之後呢條路你係能夠 foresee 到行出嚟係靚啫嘛。所以我哋應該大家一定對身體嘅理解係一樣嘅。首先，即係對所有身體個結構啊，所謂嘅肌肉啊，即係講過無數咁多次嘅嗰啲嘢咧，應該個理念係一樣嘅。點樣去同你個身體去合作，無論乜風格都好，應該都係一樣。其實我哋咁多人，每個人嗰個風格唔同咧，其實有一樣嘢係好好，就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因為喺每一個師傅上邊都可以學到好多嘢，係可以令自己進步嘅一個好大嘅空間，係啦。其實我哋想個作品係做到最好，係啦，所以我哋大家都有呢個方向咯，係啊，即係大家會想大家做到越嚟越好。呢樣嘢，我覺得可能係得我哋暫時我哋鋪頭係行得最好咯，因為你會無啦啦會喂幫我睇下，因為自己真係會入咗去，你抽離唔到啊，隔離嗰個先會係好清晰。可能我哋個名上面係做一樣，同一個都係日式傳統。但係就好似每一個人寫字咁樣，都有會唔同，係啦。咁個客如果識分嘅，咁樣咪揾葉師傅就揾葉師傅，佢中意佢手字嘅。有一客中意我手字嘅，咁又揾我，係啦。即係唔會話有衝突。係啦，有衝突，但係會係一個好良性嘅競爭咯。哇！葉師傅正喎呢個，咁咪可以學到嘢啦。佢又覺得，咦呢個咁樣用又得，咁佢又學到嘢啦。就算我哋每一次做一個紋身嗰陣時咧，我哋都會問大家問題，誒幫下眼啦，呢邊係咪爭少少啊？跟住佢可能我太入嗰個作品嗰陣時咧，我要抽翻自己出嚟嗰陣時，可能會問周邊嗰啲師傅睇下，誒幫我睇一睇邊個位係咪爭少少位啊？定係點樣擺會好啲啊？咁樣，我哋會大家去幫大家去睇一睇嗰個設計咯。曾幾何時咧，有啲客咧見到我哋咁嘅做嘢模式咧，都會覺得好出奇。喂，你做緊我個圖，或者你做緊佢個圖，你做乜問佢嘅？即係佢哋會覺得好詫異，點解我哋要問意見？佢會覺得，誒，你唔係應該好有十足嘅把握咩？或者唔係？但係其實我哋一路去理解緊你嘅身體，一路去做緊嘅時候，我哋會有盲點。而係多一對眼幫我哋睇我哋睇唔到嘅嘢，就係咁簡單。亦都唔代表呢一個係我哋好唔肯定定唔係咩，而係有啲位我哋純粹睇唔到。風格唔係一個大嘅一個框咯，係啊，唔係一個框架嚟。因為我哋主要其實我哋五個人睇嘅嘢大概相類似。因為其實我哋去 space 嗰件事就係喺佢身體去做一件事。一個 body， 我哋去睇嗰件事係成個 body，
唔係某一個位置咁。因為當你做一個部位嗰陣時，你剝咗衫，你淨係睇到嗰一 part 有嘢嗰陣時，你就會覺得好奇怪。係啊，因為我哋人體係成個身噶嘛。普遍嚟講，即係你識一個人，你都唔會一行埋去望住佢隻手嚟握手，再去識呢一個人噶嘛。即係你一定係離遠見到，喂呢個人識㗎喎，握手係咪先？即係你一定係用一個距離，有一定嘅距離去望呢個人，然之後令到你主動打招呼，或者主動去識佢，或者點樣都好。呢一個係我哋認為一個好合情理或者好正常一個邏輯性去望一個人先咯，純粹就係咁樣。你點樣睇一個人呢？我唔會淨係將佢某局部放大噶嘛。我係一個咁樣，哦呢個人係咁嘅，黃皮膚黑頭髮乜乜乜乜乜乜點樣，一次我講晒出嚟咯。咁你要睇翻佢之前個紋身係點樣，係好大啊，好細啊。咁因為你做咗全身之後，可能如果你某一個位有紋身嘅話，如果好細嘅話，其實你已經見佢唔到噶啦，其他嘢已經搶晒，係。要睇翻個狀況咯，即係點樣可以將佢原底有嗰個紋身去融合落個身嗰度，身嗰個設計，咁睇出嚟成件事都係順嘅，係啦，唔會突然間呢度有嚿嘢，跟住另外又側邊又加翻我自己嘅 style 或者其他嗰啲風格落去，即係盡量去融合一齊咯，咁成件事出翻嚟會靚仔好多。我哋主要去做點解我哋會想做 body suit？ 我哋嘅理念係一致嘅，其實我哋想整齊翻、統一翻，感覺上望落去個人體係一個做翻件事啊，整體翻少少嘅嘢，乾淨，整體乾淨啲，係。或者係當一個客係乾淨嘅，佢未紋過身嘅，咁佢上嚟，哇！師傅，我想做呢度咁樣，我想做條鯉魚，係咪？咁我哋而家個角度就會做咁樣太細喎，你會唔會做一隻手先啊？最起碼啦，起步啦，叫做，因為咁樣乾淨啲啊嘛。就算我幫你做到嚟呢度，你過一排你都係會做翻嚟呢度。咁你做咩唔一次過咁樣去設計嘅？又靚仔，又乾淨。就算你之後你唔揾我紋都好，你揾其他師傅紋都好，你都係會乾淨，係整齊，係咯。唔係話個個一定一次過會知道我哋講緊嘅嘢係咩意思，或者一個大圖係有幾咁完美，有幾咁好睇，有幾咁正，但係佢哋有眼睇得出，知道咩叫佈局。知道哦，原來你咁樣擺係令到我將來可以點樣做，佢哋係可以知道 foresee 到嚟緊個圖，就算整體做好未做好都好係靚。理解咗可能淨係都好部分，未至於真係全份嘢。可能佢哋淨係理解到手真係咁樣樣會好睇啲，但係再行後多一步，個身係咁，再行後多一步，半身係咁，一板係咁。後邊係咁，原來我360度係咁，都真係好需要長時間嘅呢一方面。但係比起以前嚟講係快咗咯，係啊。同埋有時咧，啲客咧，即係佢未確定咧，可以翻去諗下先，唔好錯，唔好行錯。就算你今日嚟揾我傾唔到冇所謂，但係我想你翻到去屋企諗下先，再去揾，係啦，再去做。咁樣會好啲咯。當你做到某個位，你睇一睇，咦，好似又唔係咁啱喎。咁其實10個9個問完第一次身都會繼續問落去。咁點解唔一次過做好嗰件事咧？後尾都係 stay on 個 body。係啊。
即係 crossover 呢個意義咧就有諗法，但係未必係真係我一定要做，為咗做呢一個意義而硬砌落個身度，又未必係咁咯。即係講到尾都係要靚啫嘛。暫時未，喂，暫時未嚟緊咯，做你啊嘛。係咯。你啊！唔係，因為好多客咧都會問，喂，你哋啲嘢下下都放到咁大啊！即係佢哋理解唔到點解要拉大啊嚟做。因為有啲客咧，佢會計條數，即係我細細個咁砌咧，好似可以玩好多花款啦。但係點解我哋會放到咁大嚟做咧？第一個視覺效果咧會好震撼，係啦。第二唔係放大就係將所有圖都拉大佢嚟做，你都要有設計喺入邊，要諗嘅呢啲係咯。你要跟翻個身體嚟走，你嘅顏色點樣去配搭，都係有好大嘅關係。問啊嘛，會啊嘛，即係最簡單直接嘅。問啊問啦望，或者你望下先啦，跟住然之後問啦，仲望咁樣，一樣嘅啫。